Hello，你好，我係中原荃灣 Stephen。咁今日同大家介紹咧就係全城會一個三座內園嘅梗廚嘅兩房。咁嚟到首先就係個客廳啦。咁你見全城會嘅特色咧，就係客飯廳分明嘅。咁尤其是而家有兩房啦。咁兩房本身咧，你見到而家呢一個係個梗廚嚟嘅。咁所以你見到原裝嘅發展商一手咧5年樓齡嘅廚房廁所咧，咁啊保養得非常之好嘅。咁啊發展商做嘅裝修都係幾唔錯嘅。咁跟住就係個客廳。咁而家望出嚟嘅景觀咧，咁啊三座而家就望翻自家個內園啦。咁啊非常之開揚舒服嘅。咁啊嚟到跟住就係個細房啦。你見到係望翻遠景嘅。下次廁所啦，跟住就係主人房，係啦，主人房望翻遠景啦。咁希望大家聯絡我啦 ，Stephen，多謝。